嗱，又到我哋啦。係，今日咧就聲音冇經過呢個特別處理嘅，係喉嚨沙啫啊。係啊，阿 Peter 就幾日都係咁樣噶啦。好彩係有假期，真係嚇。我已經攞咗2日病假，咁啊繼續加埋咧係有呢個假期，咁啊叫做都係啊捱過呢個病情，真係而家好翻啲噶啦。好，咁我盡量講多少少啦。不如輕鬆啲先啦。Cathay Pacific 國泰航空嘅飛機飛嚟嘅時候咧，即係自己個名 Cathay Pacific， 好似打到嘅喎，好似打私英咁樣，就冇咗個 F， 就Pacific 變咗 PACIIC。好似係喺英文字嚟講兩個咁嘅 I 咧，實際上發唔到音噶嘛，真係啊！冇啊！咁你如果要讀，你咪斬開嚟讀咯，私譯咯，唔係點啫？嗱，咁之後咧就好多報紙嘅寫法咧，都係話啊，國泰公關做得好好啊，識得自己笑自己，化解咗個好大嘅尷尬咁樣。係，咁我都覺得係嘅，即係佢講話，即係限定時間，即係裏邊咧就係睇一睇就係呢架嘅啫，冇噶啦咁樣 ，OK 啊咁樣。咁但係咧，即係雖然咁就好似過咗件事咁樣啦。咁其實咧，其他啲公司咧都有繼續揾佢嚟笑嘅。係有起碼有2間公司我留意到。第一間咧就叫做FlyScoot， 係啲做賣飛機票嗰啲網站嚟嘅。咁佢嗰個串法咧就係 FLY 啦，然之後咧就 SCOOT 啦.com 咁樣。咁佢哋個講法咧，即係好簡單嘅啫，唔係真係賣廣告嘅，喺 Facebook 上高整個 post 出嚟咁解嘅啫。咁佢嗰個 post 咧，嗰個標題咧就叫做 Need an F 係 capital letter F 啦，好似講粗口咁啊！係啊，問你要唔要一個 F？ 咁因為佢漏咗啊嘛，國泰好漏唔漏就係漏咗個 F 啊嘛。係。咁佢話 F word 啊，係啊，你需唔需要一個 F？ 咁跟住咧，佢就即係呢間FlyScoot 咧就再講落咧就話 We will keep our Fs， 因為佢自己都有個 F 噶嘛。咁佢就話我哋會留翻我哋嘅 F 嘅。咁就 Thank you 就 full stop 啦。咁然之後咧就 PS 咧即係講開又講啦咁樣。It's flyscoot.com， 咁啊講自己嗰個URL 啦，not leescoot.com， 即係話唔係冇咗個 F 嘅。咁啊叻喎，咁好多人啊 leescoot.com 係咩嚟嘅咧？咁啊大家都會有個好奇心打入去睇下啦。冇咗 F 係咩嚟嘅咧？啊原來佢一早咧就買埋呢個網址，就將佢指翻去自己公司嗰度。咁就叫做即係將自己嘅歡樂啦，建築咗喺人哋呢個唔見咗嘅 F 字上高。可能呢個都係網上社交媒體嘅常規嚟㗎啦，真係嚇。係啊，笑下，抽下水笑下啦，冇乜所謂啦。咁另外一間呢，就係類似嘅，即係其實就係同呢個 FlyScoot 咧係啲競爭對手嚟嘅，就叫做 Skyscanner，就係 SKYSCANNER， 咁佢自己揾埋咧都冇呢個 F 呢個字嘅。咁但係咧佢就撩呢間，即係見到人哋 FlyScoot 寫出嚟之後咧，得意啊！咁佢就寫 Hi FlyScoot，come on， 咁就 Glad you guys are happy with your Fs。即係好高興咧，就知道你哋班友仔就好開心咁樣，好高興咁樣保留翻你 F 呢個字母，仲有眾數添啊！咁however we only want A's， 佢咧就話我哋就淨係想要 A 嘅啫 ，as we are not， 跟住咧就 Fisian， 即係 FSIANS， 呢個字點解啊？冇噶，即係佢其實咧，即係佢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唔係我哋咧就係要個 A， 就唔要個 F。如果你將個 F 掉走咗，即係咪 Asians 咯？咁就 As we are not Asians 咁樣咯。即係冇話攞嚟一笑啦。咁就國泰即係咁又係嘅。你咁多個字母，好難唔漏咗個 F。好多時候咪就係話咧，
最顯眼嘅嘢咧，好多時候就會係睇漏眼。照道理咧就冇可能嘅，真係咁喺個機身度一個咁大嘅咁顯著嘅位置啊！咁當然啦，喺內地嚟講有一個説法就話，好多時候佢哋對嗰個英文嗰個掌握啊，係可能冇我哋香港人咁準確啦。係啊，同埋係即係。你可以講即係英文嘅水平係差啲咯，係呢個事實嚟嘅。呢個你如果係留心睇咧，即係好多啲廣告啊、啲說明書啊、菜單，笑話連篇嘅係。甚至喺釣魚台國賓館裏面咧，其實一樣有呢啲錯處嘅。我都記得我去一啲嘅內地旅遊嘅時候，有啲景點都試過係見到佢哋有啲嘅中英文嗰個對照咧，係笑到碌地嘅，真係嚇。嗱，咁呢一個就係疏忽啦，即係咁樣，即係飛咗先至發覺，就真係差啲嘅。咁其實咧，我哋行裏邊啦，即係幫老闆寫完稿，要對稿，或者你出新聞稿之前咧，其實即係而家成日都話趕，最好就唔係撰稿嘅人去對咯嚇，要交俾另一個人去對係會好好多嘅。唔單止啊，Peter唔單止啊，另外一個人對咧，真係一啲重要嘅文稿啦，譬如開政府嘅時候，施政報告一個好重要嘅文稿啦。咁你唔單止要讀，要對唔同嘅人睇過，最重要嘅一步咧，就係呢個叫做打邊爐小組啦，即係第一張圓台仔啦，坐低咧，大家要對讀啊，即係你要讀出聲俾其他人睇住一路聽落去，咁樣先至係穩陣。你唔係讀過咧，你用眼睇咧，即係視覺上高咧，因為我哋個腦其實係好聰明嘅，你俾到咁上下嘅資訊佢咧，佢會將啲窿填埋嘅，嚇，即係譬如我哋有時聽嘢聽得唔清楚咧，我哋個腦會自然同我哋即係駁埋嘅，咁所以有時有誤會咁樣，文字都係咁樣，你就咁睇咧，對眼咧可能係呃咗你嘅，因為事實上，如果我哋每一下咧都咁仔細去收資訊咧，個腦可能係負荷唔到，所以咧就有啲時候咧，即係佢個腦啊，我意思係睇到大致上咁樣啦，就已經係明白咗個意思。但係當你每一個字都唔錯得嘅時候咧，就唔可以依賴咁樣啦。咁所以就係要每個字都讀出聲就咁樣。係啊，今次咧對於國泰呢個咁樣嘅笑話咧，就似乎我哋嘅中文媒體又唔係好大事咁去做啲炒作。呢個唔知會唔會因為咧媒體自己常常都會咧係喺佢自己個標題度咧內文冇事嘅喎，標題會搞錯嘅，真係會啊，經常都會錯嘅。咁啊，Peter 就係講話要對讀咧，對讀仲有一個好處啊，就係當你讀到你自己都唔識讀嘅時候咧，你要假設你老闆都唔識讀啦。咁啊，兩個方法咧，因為你同佢注咗個音，話俾佢聽，喂，應該咁樣讀。第二個你唔該用個淺啲嘅字啦，換咗佢咯。仲有一樣嘢喎，你記得唐英年咧左右讀錯都有喎。咁嗰啲就麻煩啲嘅，即係唔係一個文字稿打橫嘅一行咁樣。咁就你講話報紙錯咧，我係啱啱入行嘅時候咧，就英文本部做啦。嗰個真係錯得好傷。就我唔記得咩事啦。總之個大字標題第一版咧，即係啲編輯咧就起咗咧係Deep Bay，Deep Bay 深灣，其實係應該 Deep Water Bay。即係喺佢哋深水灣，係啊！即係佢哋其實完全唔意識到乜香港原來有一個叫深灣，一個叫深水灣嘅。嗰次真係好慘啊！即係喺個標題嗰度都錯咗。另外咧，我注意到一樣嘢就係我喺 Facebook 都有 post 咗啊陳嘉上導演關於呢個國泰航空公司嗰個段佢話咁都搞錯嘅咩咁樣？我反而喺我 Facebook 度係佢喺內地喎，反而佢係第一個起碼我朋友群組之中咧，佢係第一個咧係留意到呢件事嘅嚇，係嘛？咁啊，其實真係冇啊！呢啲我哋叫全壘打咯，即係經過咁多個人咁多個人手，咁多對眼都睇唔到，錯咗就錯咗啦嚇。
咁咧，我後嚟就睇到一啲嘅係網上嘅講法，就話國泰咧佢哋公關處嗰個處理都幾特別喎，咁樣咁我係專登亦都上去佢個網站咧睇下佢哋點樣做法。咁嗰個説法都係有啲幽默感嘅嚇，好快會走嘅，飛走咗啦。同埋幾叻啊！啲同事英文唔錯噃，嚇英文唔錯，佢識得用 livery，即係我哋一諗呢個制服咧，即係限定版啊咁樣。佢識得 livery，livery 咧，即係大家知呢個詞其實係有少少背景嘅，即係啲以前咧中世紀咧，即係有啲行業咧，佢就自己有自己嘅制服嘅，即係你做嗰行咧就嗰啲衫即係等於你入咗個工會，入咗嗰個行業就着嗰啲衫啦咁樣，係嗰啲就叫做 livery，即係佢用到呢個詞。好嘢，學英文啊，把握呢個時間啊，咁佢都算係係咯。我諗冇咁因為咁而係有啲咩壞嘅或者係差嘅評語啦嚇。即係講起啲輕鬆啲咧，我哋頭呢一節就另外 BBC 咧而家有一套劇集咧好受歡迎，喺英國咧就10年裏面咧已經係最受歡迎嘅劇集噶啦，就叫做 Bodyguard 保鏢，保鏢。佢係第一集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出，而家係做咗六集啦，完嘅啦，嗰套劇已經。咁佢咧就一出咧，個收視咧係有1000萬人睇過，1000萬係10年裏面嘅紀錄嚟㗎啦，即係喺英國好耐冇試過有一套電視劇咧係有咁高嘅收視。唔單止，佢仲咧就個做法咧就係即係而家就係即係咁連續播㗎嘛。喺佢用翻傳統嘅方法，逢禮拜日我就播一集，禮拜日播一集。咁啲人咧追住睇咁亦都唔單止英國人啦，佢跟住即係 BBC 上咗之後咧，即係網上好多地方都有辦法睇到啦。咁跟住咧，其實好多人都睇到，我都睇咗。的而且確咧係幾緊張嘅。似唔似好似係以前我哋見到嗰個咩 24嗰個近唔近似嗰類嘅？似，但係英國有英國嘅緊張嘅方法。美國嗰啲咧就 bling bling 係咁開槍 bling bling 咁樣啦，即係 24嗰啲咧就個動作咧係個畫面個震撼好強嘅。咁呢套都有，但係佢一開始嘅時候咧就講一個警察就帶住佢。Peter 應唔應該講咁多嘅？如果大家未睇嘅話，簡單啲講，唔講咁多細節啦。就喺個火車上高咧，就有一個啲回教女子咧，就綁住晒個炸彈，就準備咧就係自殺撳落去咁樣。咁呢個警察咧就由開始即係勸服佢咁樣開始嘅，即係一開始已經好緊張㗎啦。佢唔係㗎，佢係咁啱一個警察嚟嘅啫，又唔係即係打個仗，唔係衰嘅。咁就即係好英勇咁樣啦，最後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之後咧就唔講唔得㗎喎，唔講個主要嘅劇情咧，其實得意嘅地方咧，我覺得咧，佢個主線咧，嗱呢個 bodyguard 咧就係男嘅警察啦，其他主要角色咧基本上都係女士嚟嘅。嗱佢後來咧就叫得做 bodyguard 咧，就係做咗我哋嗰啲等於香港嘅資科啦，保護重要人物啦，人組要人啦。咁佢咧就負責保護佢個內政大臣，內政大臣係女嘅。咁最後咧係俾人哋恐襲。真係炸死咗嘅。咁啊呢個女嘅咧，唔係 John English 嗰啲搞笑嘢啊？唔搞笑㗎，係好認真㗎，同埋佢好多嘢係好仔細嘅拍得。OK，咁啊呢個係即係佢一個佢要保護嘅人係女㗎啦。咁然之後佢喺個警察裏邊咧，佢嗰個組別咧，啲老闆係女㗎啦。最後咧原來其中一個老闆即係有內奸啦，係女嘅，即係呢個。腐敗嘅警察，咁到最後咧，邊個搞呢一個恐襲，即係呢啲放炸彈嘅咧，都係女嘅。嗱，咁係邊個咧？就大家睇落去啦，就都幾多位係轉嚟轉去，幾懸疑。咁我就覺得係真係一個好好睇嘅劇集嚟嘅，值得推薦，好值得推薦。好啦，既然我哋香港睇唔到嘅，咪大家試下好用你嘅方法啦嚇，上去搜尋下嚇。嗱咁除咗佢個劇情緊湊啦，即係你睇落去咧，真係好多嘢咧係好緊張嘅，都好多是非喎嚇。
另外一個咧就俾人批評嘅。係咁正因為可能佢係拍得比較逼真啦。咁佢就揾咗一啲咧真係 BBC 嘅係做新聞嘅記者咧，就即係直情係有空襲炸咗之後咧，去報新聞嗰場戲咧，係真係揾啲即係揾啲記者出嚟，係大家都識嘅，即係喺英國人眼裏面，即係做翻佢自己，係啦，做翻自己。咁跟住咧就行裏面批評啦，即係呢個主要都係新聞界裏面啲人批評啦。咪就係咁，你唔得㗎噃，你咁樣咧影響咗啲新聞媒體嘅公信力㗎噃。咁你呢個戲劇裏面就戲劇嘅，我點知你下一次真係恐襲佢又出嚟講嘅時候，我點知你咪做緊戲啊？即係有啲咁嘅批評。但係我哋喺荷里活製作入邊，常常都見到 CNN 嗰啲咁樣嘅係主持。咁當然啦，有兩個可能嘅，一就係頭先你所講嗰種處境，就係真係聘請嗰個嘅係新聞人員咧，就係做一個新聞嘅角色，適應翻佢自己。呢個係一個可能。第二個咧係直情係可能佢攞到一個授權咧，係剪咗有相關嘅係新聞嘅實況嘅片段咧，就嚟用組合落去個電影劇情度。特別喺一啲嘅所謂係按照呢個係真人真事改編嘅題材咧，就會用到咁嘅嘢啦。好多啊！我記得 CNN 個 Blitz 咧，即係有啲胡鬚白頭髮，佢其實係好多嘅，好多。我自己就覺得冇問題，我真係覺得冇問題。即係你咁樣批評，其實你假設啲觀眾傻嘅咯，咁都唔識得分咩？即係你幾時真係睇緊新聞，幾時係睇緊一套劇集？即係你如果我有朝一日打開個電視機，我見到呢個記者係曾經喺呢度 BBC 劇集裏面出現過，係做假嘅。即係做戲啦，簡單啲講。但係我撳緊落去睇緊你 BBC 新聞頻道，又去再喺度報緊新聞，我唔會懷疑佢又做緊戲噶嘛。我自己睇娛樂睇其他劇集嘅時候，我自己知道係睇緊劇集噶嘛。即係我覺得有啲時候咧就即係點講咧？即係媒體亦都。新聞媒體啊，唔好睇得自己咁高。嗱，又換轉一個唔同嘅係處境啦。如果呢啲咁樣嘅新聞從業員咧，喺個廣告時段入邊咧，喺個廣告度出現，咁你又點睇啊？咁你就要諗你嗰個推廣啲咩嘢啦。你推廣一啲係嘢，你其實係將你自己嗰個信譽啊，你自己儲咗咁耐嘅公信力咧，係擺落去嘅喎。即係嗰啲係健康食品啊，Peter。萬一有時咁你就賠上咗你個公信力嘅咯噃。咁所以你要好小心咯。咁亦都有一啲咧，我覺得即係真係睇下你賣啲咩嘢，嗰個產品咧係可能真係無傷大雅嘅，又或者係個風險唔高嘅，咁我覺得又無妨啊。如果個政府嘅係API 咧，咁你就要諗啦，即係啲人就會話你幫政府啊，因為我哋係都唔好淨話我哋美國都一樣啦。而家美國更加明顯添，即係你咁樣做，你係咪埋咗堆啊？你如果係收錢做嘅咧，你唔收錢就還好啦，唔收錢冇人可以挑戰你啦，公益啫，幫政府都係。但係你收咗錢做嘅話咧，咁你會唔會想拍下一次啊？你拍下一次嘅時候，你自己再做再寫嘢，再做報導嘅時候，你會唔會有顧忌啊？會唔會執埋一邊啊？咁就呢啲呢，就合理懷疑咯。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話要幫即係記者，如果係參與啲嘢係有政治成分嘅啦，你幫政府 API， 政府就話嗰啲係政策宣傳啦，但係即係。好明顯，好多人唔係咁樣睇啦。咁我覺得就犯不着啦，即係犯不着。但係你話一個新聞從業員有啲時間閒餘嘅時候，我參與下去拍一套劇，少少地去做。咁我覺得嗰啲冇壞啊。你中意嘅上去舞台嗰度做下劇，冇壞啊。喺嗰個係高鐵嘅係直播。唔係嗰個係首航嘅時候咧，亦都訪問咗好多唔同嘅市民啦。
咁啱啱我有位朋友咧姓黃嘅，咁就係接受咗訪問，但係好奇怪喎，佢根本係旅遊界嘅一份子嚟嘅，亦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場合咧係接受好多印刷媒體啊、電台啊、電視訪問嘅。但係以前咧多數都係咧成個名，包括埋佢自己工作嘅行業咧，都係咁樣係寫出嚟。但係今次咧無線電視訪問佢嘅時候好奇怪，就稱呼叫黃先生。咁於是乎咧，我有啲朋友咧就唔知點解特別關心，就做啲人肉嘅搜尋，就呢條友乜乜乜乜。咁我覺得就奇怪嘅地方就話，當然啦，佢作為一個係乘客，佢發表個意見，無線電視訪問咗佢冇問題㗎。但係奇怪就係點解係只係講個叫做乜先生，而唔講佢係同呢個業界個關聯啫？